競技賽嗰個模式。咁一般學生咧都需要用下啲基本嘅技術咧，先至可以學習得到一啲比較深入、比較高深啲嘅招式嘅。現代劍擊咧可以話係以往嘅將以往嘅對話嘅模式係簡化咗啦，將劍刃上嗰個對話縮短咗啦，將舊時嗰啲比較文縐縐啲嘅談話咧就變成日常嘅普通語言啦。即係好似將千言萬語嘅信息咧就變成咗好似阿 Trump 常用嗰啲 tweet 啦，咁樣就幾十個字咁樣就算咧咁。咁甚至有啲劍手咧就會等到最後嗰一擊都係會保持沉默，乜嘢都唔做，咁先至最後一擊，咁然後先至 KO 對方嘅。咁而同一個時間咧，師傅作為一個真理來源嘅角色咧，亦都轉為培育劍手嘅教練啦。咁亦都係訓練劍手嗰個夥伴添，即係呢個嗰個關係咧，亦都開始有個好大嘅改變。咁佢哋嘅主要嘅用途咧，就係要協助每一個劍手帶出佢哋自己最強嘅特徵，同埋協助佢哋咧係點樣去設計自己有獨有嘅即係嗰個競賽嗰個模式嚟嘅。咁我繼續咧就講一講呢個 Johan Hammarberg， 佢咧就係70、80年代奧運同埋多次嘅世界重劍比賽嘅冠軍得主嚟嘅。咁佢係好知名嘅重劍手，亦都係同我一齊喺 MIT 嗰度讀書嘅同學，亦都係劍擊隊嘅隊友嚟嘅。咁佢咧就話喺 MIT 訓練嗰個過程之中咧，就改變咗佢對劍擊成個競賽嘅思維。咁佢哋將佢從一個不着眼、寂寂無名嘅年青劍手，佢成日都講咧，佢年青嗰時咧，即係打 Junior Fencing 嗰時咧，就係冇人識嘅，佢根本係不成功嘅。成為咧最後成為所謂天下第一劍啦，即係佢係贏咗好多次嘅世界冠軍。咁佢經過多次贏取咗呢啲世界級嘅比賽之後咧，佢就開始寫一本書。呢一本書咧就佢就初第一本寫咧就叫做 Epee 2.0即係重劍2.0呢個一個新嘅競賽模式。咁而佢咧就喺2015年咧就將呢個思維咧就改進一啲，執咗嗰本書就變咗一個 Epee 2.5重劍2.5一個新書。咁我而家咧就係參與緊佢將呢一本書嘅英文嘅紀念版咧就翻譯成為中文。咁大家可以而家咧就上網買到佢嗰本英文版，或者你要等候一陣咧先至睇到佢嗰個中文版，因為我預見咧都有幾個困難。咁第一，呢個瑞典人寫英文咧就好麻麻嘅，咁好多啲嘢咧就即係唔知佢想講乜，咁即係對好多翻譯緊嗰啲人咧就有好大困難。咁而家我哋主要幫我哋做第一輪翻譯嗰啲咧，就喺上海翻譯緊嗰個人咧就唔識打劍嘅，咁而且咧佢就用好多啲即係喺內地嗰個文化啦，咁樣寫好多嘢。咁而家成本嘢就嚟到我嗰度啦，咁我咧就開始慢慢咁樣執緊，但係嗰個過程咧就幾慢嘅。咁呢本書嗰個概念咧都比較深奧嘅。咁我相信咧就係較適合一啲比較又有多年比賽經驗同埋又喺高層次比賽過嘅劍手就啱啲。初學嘅朋友咧就應該唔係好啱睇嘅。咁詳細嘅內容大家可以喺本書嗰度睇到。不過今日我就同大家提出又喺本書入邊嗰度提出嘅有幾點嘅。喺傳統嘅模式嗰度咧，劍手喺比賽嘅時候咧，嗰個舊時嗰個師傅咧就會教你咧就要集中喺自己嗰度，一直都要諗住自己係可以用啲咩嘅方法，咩最強嘅招式咧係可以打到對方。咁喺呢個喺 Johan 講嗰個新書，佢嗰本新書入邊嗰度講嘅咧，佢咧就話我哋喺比賽嗰時咧就唔應該集中喺自己嗰個身上邊嗰度嘅，唔好淨係諗住自己有啲咩嘅招式係可以使用。反而咧，我哋要集中喺對手嗰個身上邊，要睇下對手咧係要佢會做啲咩嘢啊，佢嘅強項係啲咩嘢啊，佢當時嘅情緒係點啊，佢會唔會做一啲傻事，我係可以對我有利嘅咧咁。
咁佢個嘅勝利嗰個關鍵咧，就係要了解對方嘅，係唔容許對方咧係打到自己。咁我哋亦都可以製造更加多困難，令到對方係好困難先可以打得到自己嘅。咁佢亦都帶出一個新嘅概念咧，佢就叫做 Area of Excellence， 即係一個優越嘅領域啦，即係你自己嗰個拿手好戲啦。咁佢咧就喺個劍擊嗰度，佢就講到好多次咧，點樣去迫使對方咧就係打入去你自己嗰個 Area of Excellence 嗰度。你嘅 AOE Area of Excellence 就唔使太多嘅，一兩個招式就得㗎啦。同埋加上你自己一個比較卓越嘅體能啦，一個不敗嘅精神咧，咁你可以喺任何情況之內咧都可以成功咁使出嚟。咁Johan自己佢嗰個 AOE 咧，佢嗰個優越領域咧，就係叫做係 Counter 6嚟嘅。如果大家識得劍擊咧，就知道 Counter 6係咩。其實係一個好簡單，佢係喺個第6位置嗰度纏住對方把劍，篤翻去對方係咁多嘅。但係佢係可以咧喺任何位置，喺距離節奏唔同嘅時間之下咧，入到佢嗰個範圍嗰度咧，佢就可以執行到呢一個動作㗎啦。咁佢係唔會做一啲任何花巧嘅動作嘅，佢只係會用速度同距離嚟配合到佢自己要做嗰啲嘢。咁然後佢就係用其他啲方法咧，就引導對方咧就進入佢嗰個優越地帶咧，就令到佢可以出呢個殺手鐧。咁好多人話呢個Johan佢咁呢個打法咧就一啲都唔漂亮，係咪好似以前嗰啲打劍咁樣，一啲都唔好睇嘅，千篇一律，一式嘅啫，好悶。咁呢個講法其實都唔係錯嘅，但係喺我哋要諗下，咁而家比賽嘅目的係啲咩嘢咧？咁係咪仲係傳統咁所謂嗰個對話咧？還是淨係講輸或者贏咧？係唔係招式要俾人哋睇到有變化，還是係體能上嘅比較咧？或者係距離嘅控制咧？咁要記住啦，而家你一個世界性嘅比賽，你漂亮嘅招式係攞唔到分嘅。咁你一定要急到人，你先至可以攞到分嘅。因為有個古仔係幾得意嘅，或者大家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佢話大約喺2000年咁上下啦，咁當時佢都過咗50歲㗎啦。咁佢就去到紐約嗰個運動俱樂部叫做 New York Athletic Club， 呢個好出名嘅。去嗰度練劍。咁當時有一位咧就喺美國算係幾出色嘅女重劍手，咁就邀請佢打一場練習賽啦。普通練習賽打15分嘅，咁呢場賽咧佢兩個打埋去，好快打完咗，好似Johan就15-3，好輕易咁贏咗佢。咁佢話喺賽後咧，佢就埋去馬勒汗嗰時，咁啊聽到嗰位女士咧就講俾佢個朋友聽咧，佢話：喂，呢Johan都唔係咁好嘢嘅啫喎，佢點解佢會係做到世界冠軍咧？咁佢只係用一個招式，淨係呢個 Counter 6。咁佢打連續係用翻15次都係用呢個招式打到我，佢點會係咁好嘢咧？咁我覺得呢個講法都有少少滑稽啦，同埋有少少諷刺啦。呢個其實咧就顯示到呢個女劍手嗰個弱點嚟嘅，又或者更加證明得到咧，佢係唔知道點樣去調整自己失敗嗰個成個整體嘅策略。咁呢個打法咧亦都好清楚咁顯示到Johan佢自己，雖然佢50幾歲啦，都係仍然係好善用自己嗰個模式，可以引導人哋入到去佢嗰個優越嗰個領域嗰度。咁佢喺呢本書入邊咧就多次提及咧，我哋個老教練咧 Eric Solé， 呢個我哋同佢一齊嗰個教練咧，佢成日咧提及咧嗰時教緊我哋嗰時咧就講有3個設想嘅。咁Johan就覺得佢個思維主要咧都係受到呢3個設想所啟發嘅。咁呢個三個設想係咁嘅。第一，佢話一個技術能力比較低嘅劍手，可唔可以決定到一場比賽嘅水平呢？低嘅劍手，咁佢意思就係點樣係可以令到較強嗰個劍手咧係打唔出佢較高嘅水平，而要跌翻落去對手嗰個較低嘅水平嗰度，大家比試。
第二個設想咧就係話，一位可以將比賽嘅距離收窄嘅劍手，即係唔係一個正常嘅距離嗰度大家打，我係收窄嘅距離去，佢係唔係可以控制對方嘅策略咧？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可以收窄對方習慣嗰個距離咧，我哋就可以控制對方嗰個招式啦。唔好意思我哋因為個時間嘅關係咧，我哋可唔可以一個3個人嘅對話？我仲有幾句我講完㗎啦。第3句好緊要，因為我差唔多時。第3句咧就係、可唔可以逼到對方進入自己嗰個優越領域嗰度？意思咧，我係用啲咩嘅策略係可以引導對方入到嚟我嗰個領域嗰度？其實呢3個問題嘅答案咧都係可以嘅。咁佢喺本書嗰度咧，亦都提出咗有啲唔同練習嘅方法，包括點樣建立自己嗰個優越領域啦，點樣去引領對方進入自己嗰個優越領域啦。佢同埋介紹咗一啲咧，就所謂一個破壞性嘅還擊，或者一啲騷亂性嘅還擊添嘅。點樣去控制距離啊？點樣佢介紹一種新嘅方法咧，就用一個叫做 bouncing 一個跳躍嘅方法咧，嚟改變對方嗰個距離。呢個亦都係關鍵，喺本書入邊嗰度亦都好詳細講關於點解要用一個跳躍嘅方法嚟改變一個劍擊嗰個步伐等等。咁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嗰啲講法嘅，咁有時間大家可以再分享一下。中文版咧，你預計幾時？我而家仲係好辛苦地翻譯緊，仲寫緊，因為都要 overcome 2個好相當大嘅問題，咁然後就再要上翻去喺內地嗰度印嘅都係。好期待。OK。好多謝咧，今日請咗2位嘉賓啦，一個叫做袁文俊嘅叫陳凱瑩啦。咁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邊位冇咗？ Hello， 大家好。咁我叫阿 Day 啦。咁水泥生活中的舞者其中一個訪問都有我嘅節錄喺度嘅。咁我係一個拳擊專項嘅運動員嚟嘅。咁